係老細，之前我話要睇 PP 嘅，而家準備咗3隻俾我啊，係嘛？係啦，睇你中意邊隻。哇，但係3隻同一個款嚟喎，同一隻款啦，係啦，5711。但係呢個咁重嘅，呢個輕啲喎，呢兩隻。係啊，因為其實係3個質素嘅，因為其實錶呢啲嘢嗬，真係平貴都有，所以睇你嘅需求我就同你介紹睇你要咩質素啦。咁我想問呢3隻啦，咁個係咪好似話越薄就越精細啊嘛？你都係有了解過嘅啦，係咪？係啊，咁但係呢個就好厚啦，咁即係最平嗰個嚟嘅啫，係嘛？你都知係嘛？咁可唔可以度一度呢個有幾厚咧？其實好啊，呢隻嘅話係最平嘅，係最平嘅呢隻嘅話，佢厚度係12.03，係12.04啦。跟住呢隻嘅話係 PPF 廠嘅 ，PPF 嘅話就係都係算一個比較大名嘅牌子，但係佢嘅厚度都比 F 廠嘅呢隻係 PPF 廠係啦，佢呢隻厚度係8.25啦吓，係但係堅嘅嗰隻厚度係8.24，係，所以我用呢隻度啦。哦，呢隻厚度係做得同堅嘅一樣嘅，係8.24嘅，因為呢隻嘅話係3K 廠3K 廠嘅呢隻係呢個係做得最好嘅。但係因為你見嗰個漸變個顏色咧，同呢啲都係有啲唔同喎，睇落去。佢3隻對比嘅話，3隻都有唔同嘅，3隻色都唔同。咁呢隻係最跟佢原廠係最象真噶，即係係佢呢隻係做得同堅嘅一樣嘅，做包括嗰啲字母啊，我去 like 啲啦吓。佢呢啲位啊，字母嗰啲字母位都係同堅嘅做得係差唔多嘅。OK 係唔同嘅。OK 咁你仲可以睇啲咩？仲有嗰啲夜光都唔同啦。係呢個照出嚟係一個色嘅嘛，即係嗰啲針同埋嗰個時計位，係喎，呢隻綠色嗰啲。呢個係 PPF 嘅嘛，佢色就唔同嘅。但係呢隻嘅話咁平嘅，佢個夜光就會暗好多啦暗好多，跟住佢個顏色就明顯有啲暗有啲淺，呢兩個顏色都唔同。呢個都係呢個就綠色嘅啦呢個綠色燈，但係堅嘅係同呢個燈係一樣嘅，紫色嘅。咁我想問，除咗嗰個厚度可以比較到究竟佢個質素啦，咁仲有啲咩 detail 位可以睇得到佢嘅分別啊？其實其他位嘅話你就睇嗰個調日期嘅話，呢3隻都係差唔多嘅。但係仲有嘅話，你就睇佢上面嗰啲聲音順唔順咯。呢隻嘅話，上面嗰啲聲音係比較順啲嘅，但呢啲就好雜。上年佢唔係自動換錶咩？佢唔係帶住就可以帶住都會走，但係如果你唔帶住佢都唔會走係嘛？但係你可以儲存嗰啲動力嘛，你轉晒嗰啲圈嘅話就可以。如果你唔帶住，可以72個鐘頭佢都會行嘅。係聽唔到，你只可能夠用手去感受到你轉嗰下嗰個嗰啲齒輪。呢個就呢個就冇咁好，呢個硬啲喎，好難扭喎呢個。仲有你可以後邊呢個位置，但係呢啲真係要到現場先可以睇得到或者感受得到摸上手嘅分別啊。係啦，摸上手嘅分別啦，因為你而家喺現場你就好明顯都可以感覺到啦。拍片就拍唔到出嚟啦。係拍片，其實拍片嘅話有好多細節嗰啲位置都好難展示。咁但係呢隻會唔會同 Low 一樣係可以睇到你個錶面係有啲咩 logo 啊咁樣睇唔睇到？有冇呢啲 ？PP 冇做呢個 PP 冇做嘅 ，PP 冇做嘅。OK， 仲有你可以睇後邊啊，後面係你可以試下開呢度，係佢呢啲位置做工啊都有分別嘅。等陣邊隻係好啲，邊隻唔好啊？呢隻係好啲嘅。睇下先，唔好喐啊。OK， 呢隻係好啲嘅。係因為呢個有貼咗保護膜，所以你就睇得唔係好清楚。呢隻係冇咁好嘅。係啦，仲有呢隻最平嘅。呢個嘅 logo 同呢個嘅 logo， 嗱見到啦，呢個 logo 咧係粗幼分明啲啦。呢個就係睇下 logo 睇到，佢就睇下見到參差啲嘅。OK， 咁呢個就最平嘅呢個啦。呢個最平，一睇就知道啦。係喎，嗰啲字係細咁多嘅。OK， 咁呢個 logo 咧？個 logo 係咪？個 logo 喺呢邊。你點解嘅？唔係因為你調轉嗰樣嘛。呢個 logo 就睇下先。OK， 呢個 logo 就貼到生硬少少啦呢個。OK， 咁但係裏面咧，其實呢啲位有冇得睇啊？有得睇，你睇機芯都唔同啦。機芯都唔同呢隻機芯嘅話，一眼就知道係假嘅啦呢兩隻嘅話就做得會比較差唔多啦但係呢啲位佢兩個機芯唔同，呢啲位嘅話會睇得比較清晰啲，嗰啲字體啊會比較精細啲。OK， 咁呢個啲字又點咧？俾我睇，呢個啲字就粗啲啦，刻落去啲字又粗啲萌啲。係啦，呢個咧就啲字體靚少少。咁呢啲真係其實拎上手睇字款就知道呢隻嘢堅定流嘅。其實點講咧？呢啲新手講真，我哋講嘅係新手買錶嘅話，因為冇可能話似我哋呢啲咁專業嘛，所以我教大家最方便嘅、最快可以查到呢隻錶啊，到底係唔係最好嘅，你就督佢嘅厚度就得啦。度厚度就得。係因為你同任何一間鋪頭買錶，佢肯定有100尺嘅，跟住你就督佢嘅厚度就得啦。如果係8.2幾嘅、8.25左右嗰啲
就係深 K 重做係唔會錯嘅。但係如果係8.4度啊，嗰啲就正常都係 PPF 重咯，PPF 重嗰啲就平啲咯。但係呢啲如果你就係幾嚿水啊，3、4嚿水、4、5嚿水就買呢啲玩玩就得咯。哦係，咁另外我想問下，即係嗱，呢個最高仿啊，咁最高仿同真嘅究竟點樣可以肉眼上知道究竟佢係堅定流啊？其實真嘅話，呢隻真嘅好難買嘅，因為堅嘅話差唔多要100萬。 100萬，係100萬嘅話，講真嘅啦，即係大得嘅通常都係流噶啦等都唔係咁講。我有個客人都自己都有隻堅嘅，但係佢都話睇到呢隻表，哇！佢都話真係做工好好，真係，因為佢都話佢隻表佢平時都唔戴，佢擺喺屋企收藏。喎。哦，啊，你睇嗰啲字體做得都好靚啊！呢隻真係深 K 重做。咁但係呢一隻係幾錢啊？如果呢隻係咪？呢隻要4000出頭。 4000出頭，係因為但係你呢一隻其實佢勞力士啦，雖然個品牌就次於一等啦嚇，即係比起 PP，係但係呢隻佢做工就更加仔細喎，因為呢隻係有得計時啊嘛。但係佢幾錢呢隻？我呢隻係咪？我呢隻16萬。買啫，講笑嘅啦。其實我呢隻嘅話都係做得最好私重嘅。係我呢呢隻都好似平過呢隻喎，呢隻4000幾，呢隻3000幾係嘛？唔係呢隻都要4000，都要4000幾啊？ 4000出頭少少。哦，係，但係呢隻做工係冇得講嘅，因為係私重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下期我就介紹地通拿嗰啲俾大家了解下啦。今日你就係準備咗呢隻啫係嘛？係即係你平時自己就戴呢隻嘅。我自己平時就係戴翻呢隻嘅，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睇下大家對咩表有興趣啦，PP 都好，AP 嗰啲都好啊。其實我呢度都有，係因為只不過想睇下大家嘅意見係想睇咩表，所以我哋就介紹咩表，從最平到最貴都俾大家介紹下，避免大家話買呢啲表係中咗伏嘛。係，即係教大家咧，點樣如果你諗住買嚟玩下嘅話咧，就可以參考下啦。呢隻就嗰個厚度最薄嘅，一定係比較高質素啲啊。係啦，如果係深 K 重做嘅嗰啲就肯定係8.25左右嗰啲啦，8.24、8.26都正常。但係如果係 PPF 重做嘅嗰啲就肯定係8.4幾啦。但係呢啲嘅就唔使講啦，呢啲就一廠啦，一睇就知道嘅啦。係好啦，係嘛？今期就咁短啫喎。唔緊要啦，下期我就介紹嗰啲迪通拿，介紹嗰啲功能俾你知下啦，攞多啲表俾你睇。